Basic Cantonese, Lesson 22. 第22課1基本會話 A 短句聽3次講3次講得幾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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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嘅廣東話而家講得幾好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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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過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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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麻麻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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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過獎啦麻麻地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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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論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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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講得好論盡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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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傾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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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你傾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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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啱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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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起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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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啱啱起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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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字字字字字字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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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字起手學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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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字我第一次同你傾偈你啱啱起手學寫字係唔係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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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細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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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細佬。係，我同我細佬兩個一齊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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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學得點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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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曳曳曳曳曳曳，寫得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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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曳。我細佬寫得唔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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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細佬寫得唔錯。我寫得冇佢咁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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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寫得冇佢咁靚。我細佬寫得唔錯，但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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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寫得冇佢咁靚。呢啲字係唔係你寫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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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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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錯。寫得唔錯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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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學得幾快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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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生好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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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我聽見話你煮中菜煮得好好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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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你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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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你學。我好想跟你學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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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好想跟你學下。
我好想跟你學下。你過獎啫，我唔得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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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太太太太太謙謙謙謙謙謙，你太謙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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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回話，先聽一次。你嘅廣東話而家講得幾好噃？過獎啦，麻麻地啫。我講得好論盡㗎。我第一次同你傾偈，你啱啱起手學寫字，係唔係呢？係，我同我細佬兩個一齊學。學得點啊？寫得好曳。我細佬寫得唔錯，但係我寫得冇佢咁靚。呢啲字係咪你寫㗎？冇錯。寫得唔錯啊，學得幾快噃。先生好啫。啊，我聽見話你煮中菜煮得好好食，我好想跟你學下。你過獎啫，我唔得嘅。你太謙啦。而家請跟住講。你嘅廣東話而家講得幾好噃？你嘅廣東話而家講得幾好噃？過獎啦，麻麻地啫。過獎啦，麻麻地啫。我講得好論盡㗎。我講得好論盡㗎。我第一次同你傾偈，你啱啱起手學寫字，係唔係呢？我第一次同你傾偈，你啱啱起手學寫字，係唔係呢？係，我同我細佬兩個一齊學。係，我同我細佬兩個一齊學。學得點啊？學得點啊？寫得好曳。寫得好曳。我細佬寫得唔錯，但係我寫得冇佢咁靚。我細佬寫得唔錯，但係我寫得冇佢咁靚。呢啲字係唔係你寫㗎？呢啲字係咪你寫㗎？冇錯，冇錯。寫得唔錯啊！寫得唔錯啊！學得幾快噃？學得幾快噃？先生好啫。先生好啫。啊，我聽見話你煮中菜煮得好好食。啊，我聽見話你煮中菜煮得好好食。我好想跟你學下。我好想跟你學下。你過獎啫，我唔得嘅。你過獎啫，我唔得嘅。你太謙啦。你太謙啦。Lesson 22. 3. Drills. 1. Substitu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我爸爸嘅英文好準。媽媽。 Student. 我媽媽嘅英文好準。 1. 我細妹嘅英文好準。家姐。我家姐嘅英文好準。 2. 我家姐嘅英文好準。阿哥。我阿哥嘅英文好準。 3. 我阿哥嘅英文好準。細佬。我細佬嘅英文好準。 4. 我細佬嘅英文好準。個妹。我個妹嘅英文好準。 5. 我個妹嘅英文好準。工人。我工人嘅英文好準。 2. Transforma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我家姐寫得好清楚。 Student. 我家姐寫得唔係幾清楚。 1. 我細佬學得好叻。我細佬學得唔係幾叻。 2. 我細佬寫得好靚。我細佬寫得唔係幾靚。 3. 我阿哥講得好流利。我阿哥講得唔係幾流利。 4. 我阿哥行得好快。我阿哥行得唔係幾快。 5. 我細妹嘅餅整得幾好食。我細妹嘅餅整得唔係幾好食。 6. 我個妹嘅廣東話講得幾好。我個妹嘅廣東話講得唔係幾好。 7. 佢架車開得好快。佢架車開得唔係幾快。 8. 廁所漏得好緊要。廁所漏得唔係幾緊要。 3. Response drill. Example. Teacher. 阿哥寫得點啊？好曳噃。Student. 阿哥寫得好曳噃。 1. 水喉漏得點啊？好緊要噃。水喉漏得好緊要噃。 2. 我細妹學得點啊？唔錯啊。你細妹學得唔錯啊。 3. 廁所漏得點啊？唔係好緊要啫。廁所漏得唔係好緊要啫。 4. 佢細佬講得點啊？好流利噃。佢細佬講得好流利噃。 5. 阿哥做得點啊？麻麻地啫。阿哥做得麻麻地啫。 6. 家姐揸得點啊？
好論盡嘅。家姐揸得好論盡嘅。 7. 佢游得點啊？好叻嘅。佢游得好叻嘅。 8. 佢講得點啊？好細聲嘅。佢講得好細聲嘅。 9. 佢寫得點啊？比較清楚。佢寫得比較清楚。 4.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佢講得好流利，英文。 Student. 佢講英文講得好流利。 1. 佢行得好慢，路。佢行路行得好慢。 2. 佢睇得好快，書。佢睇書睇得好快。 3. 佢用得好多，錢。佢用錢用得好多。 4. 佢講得好清楚，國語。佢講國語講得好清楚。 5. 佢打得唔錯，牌。佢打牌打得唔錯。 6. 佢學得好叻，游水。佢學游水學得好叻。 7. 佢着得好靚，衫。佢着衫着得好靚。 5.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佢整得好好食，餅。Student. 佢嘅餅整得好好食。 1. 佢寫得好清楚，字。佢嘅字寫得好清楚。 2. 佢講得好流利，廣東話。佢嘅廣東話講得好流利。 3. 佢打得唔錯，波。佢嘅波打得唔錯。 4. 佢講得好準，英文。佢嘅英文講得好準。 5. 佢賣得好平，嘢。佢嘅嘢賣得好平。 6. 佢做得好啱着，衫。佢嘅衫做得好啱着。 7. 佢煮得好好，嘢。佢嘅嘢煮得好好。 8. 佢講得比較好，英文。佢嘅英文講得比較好。 6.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我家姐嘅餅整得好好，妹。Student. 我家姐嘅餅整得好好，
我嘅妹都整得好好。 1, 我阿哥嘅波打得唔錯。細佬。我阿哥嘅波打得唔錯，我細佬都打得唔錯。 2, 我家姐鍾意打牌。細妹。我家姐鍾意打牌，我細妹都鍾意打。 3, 我媽媽想去日本。女。我媽媽想去日本，我個女都想去。 4, 我爸爸鍾意睇電視。仔。我爸爸鍾意睇電視，我個仔都鍾意睇。 5, 我家姐想學游水。妹。我家姐想學游水，我個妹都想學。 7, transformation drill. Example, 1, teacher. 佢個餅整得好好食。零頭。Student. 佢嘅餅整得唔係幾好食。 2, teacher. 佢個餅整得好好食。Question. Student. 佢嘅餅整得好唔好食啊？ 1, 佢嘅廣東話講得好好。零頭。佢嘅廣東話講得唔係幾好。 2, 佢架車行得好快。question. 佢架車行得快唔快啊？ 3, 佢嘅字寫得好靚。零頭。佢嘅字寫得唔係幾靚。 4, 佢啲咖啡整得好好飲。question. 佢啲咖啡整得好唔好飲啊？ 5, 呢架巴士開得好快。零頭。呢架巴士開得唔係幾快。 6, 個廁所漏得好緊要。question. 個廁所漏得緊唔緊要啊？ 8, transforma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佢寫字寫得唔清楚。Student. 佢寫字寫得清唔清楚啊？ 1, 佢講嘢講得好細聲。佢講嘢講得細唔細聲啊？ 2, 佢游水游得好叻。佢游水游得叻唔叻啊？ 3, 佢講廣東話講得好論盡。佢講廣東話講得論唔論盡啊？ 4, 我工人整餐整得唔好食。我工人整餐整得好唔好食啊？ 5, 佢行路行得好慢。佢行路行得慢唔慢啊？
9. Altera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佢嘅字寫得好好。 Student. 佢寫字寫得好好。 1. 佢嘅廣東話講得幾好。佢講廣東話講得幾好。 2. 佢嘅牌打得好快。佢打牌打得好快。 3. 佢嘅餅整得好好食。佢整餅整得好好食。 4. 佢嘅字寫得唔錯。佢寫字寫得唔錯。 5. 佢嘅話講得唔流利。佢講話講得唔流利。 6. 佢嘅話講得唔清楚。佢講話講得唔清楚。 10. Alteration drill. Example. 1. Teacher. 佢整餐整得好好。 Student. 佢好會整餐。 2. Teacher. 佢嘅餐整得好好。 Student. 佢好會整餐。 1. 佢買嘢買得好好。佢好會買嘢。 2. 佢游水游得好好。佢好會游水。 3. 佢嘅字寫得好好。佢好會寫字。 4. 佢嘅衫做得好好。佢好會做衫。 5. 佢嘅餅整得好好。佢好會整餅。 6. 佢打波打得好好。佢好會打波。 7. 佢嘅牌打得好好。佢好會打牌。 8. 佢泊車泊得好好。佢好會泊車。 11. Reduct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佢揸車揸得好快。 Student. 佢揸車好快。 1. 家姐讀書讀得好叻。家姐讀書好叻。 2. 家姐講嘢講得好流利。家姐講嘢好流利。 3. 家姐食飯食得好快。家姐食飯好快。 4. 家姐教書教得好清楚。家姐教書好清楚。 5. 家姐行路行得好慢。家姐行路好慢。 6. 家姐煮嘢煮得好好食。家姐煮嘢好好食。 7. 佢煮中菜煮得好好食。佢煮中菜好好食。 12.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佢寫字寫得好清楚。
Student. 佢寫字寫得清楚過我。 1. 阿哥講話講得好流利。阿哥講話講得流利過我。 2. 我家姐打牌打得好叻。我家姐打牌打得叻過我。 3. 媽媽買嘢買得好平。媽媽買嘢買得平過我。 4. 家姐揸車揸得好慢。家姐揸車揸得慢過我。 5. 我細佬游水游得好快。我細佬游水游得快過我。 6. 我個妹起身起得好早。我個妹起身起得早過我。 7. 我先生飲啤酒飲得好多。我先生飲啤酒飲得多過我。 13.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佢講嘢講得唔流利。Student. 佢講嘢講得冇我咁流利。 1. 佢細妹打牌打得唔叻。佢細妹打牌打得冇我咁叻。 2. 我細佬寫字寫得唔靚。我細佬寫字寫得冇我咁靚。 3. 佢家姐讀書讀得唔清楚。佢家姐讀書讀得冇我咁清楚。 4. 佢阿哥講嘢講得唔好。佢阿哥講嘢講得冇我咁好。 14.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佢個餅整得好好食。Student. 我嘅餅整得同佢嘅一樣咁好食。 1. 佢架車行得好快。我架車行得同佢架一樣咁快。 2. 佢嘅廣東話講得好好。我嘅廣東話講得同佢一樣咁好。 3. 佢個錶行得好準。我個錶行得同佢個一樣咁準。 4. 佢嘅字寫得好靚。我嘅字寫得同佢一樣咁靚。 5. 佢嘅英文講得好流利。我嘅英文講得同佢一樣咁流利。 6. 佢嘅國語學得好叻。
我嘅國語學得同佢一樣咁叻。 15. Transformation drill. Example. 1. Teacher. 佢打牌打得好好。 Question. Student. 佢打牌打得好唔好啊？ 2. Teacher. 佢嘅牌打得好好。 Negative. Student. 佢嘅牌打得唔係幾好。 3. Teacher. 佢打牌打得唔係幾快。 Affirmative. Student. 佢打牌打得好快。 1. 佢唔係幾會講國語。 Affirmative. 佢好會講國語。 2. 佢嘅字寫得好靚。 Negative. 佢嘅字寫得唔係幾靚。 3. 佢游水游得好快。 Question. 佢游水游得快唔快啊？ 4. 佢買嘢買得好平。 Question. 佢買嘢買得平唔平啊？ 5. 佢嘅話講得唔係幾清楚。 Affirmative. 佢嘅話講得好清楚。 6. 佢講嘢講得好大聲。 Negative. 佢講嘢講得唔係幾大聲。 16. Conversation drill. Example. A. 你同邊個傾偈啊？ B. 同我個妹。 A. 你哋傾乜嘢啊？ B. 我哋傾下去邊度學英文啫。 1. A. 你同邊個傾偈啊？ B. 細佬。同我細佬。 A. 你哋傾乜嘢啊？ B. 傾下去邊度游水。我哋傾下去邊度游水啫。 2. A. 你同邊個傾偈啊？ B. 細妹。同我細妹。 A. 你哋傾乜嘢啊？ B. 去邊度旅行。我哋傾下去邊度旅行啫。 3. A. 你同邊個傾偈啊？ B. 家姐。同我家姐。 A. 你哋傾乜嘢啊？ B. 去邊度睇戲。我哋傾下去邊度睇戲啫。 4. A. 你同邊個傾偈啊？ B. 阿哥。同我阿哥。 A.
你哋傾乜嘢啊？ B, 今日嘅天氣。我哋傾下今日嘅天氣啫。 5A, 你同邊個傾偈啊？ B, 媽媽。同我媽媽。 A, 你哋傾乜嘢啊？ B, 去邊度打牌？我哋傾下去邊度打牌啫。 6A, 你同邊個傾偈啊？ B, 爸爸。同我爸爸。 A, 你哋傾乜嘢啊？ B, 去邊度留學？我哋傾下去邊度留學啫。 17. Response drill. Example. 1. Teacher. 你幾時起手學煮飯㗎？10歲嗰陣就 Student. 我10歲嗰陣就起手學煮飯㗎啦。 2. Teacher. 你幾時起手學煮飯㗎？結咗婚先至 Student. 我結咗婚先至起手學煮飯㗎咋。 1. 你幾時起手學游水㗎？讀大學嗰陣先至我讀大學嗰陣先至起手學游水㗎咋。 2. 你家姐幾時起手學揸車㗎？大學畢咗業就我家姐大學畢咗業就起手學揸車㗎啦。 3. 佢細妹幾時起手做事㗎？17歲嗰陣就佢細妹17歲嗰陣就起手做事㗎啦。 4. 佢阿哥幾時起手賣書㗎？2個月之前先至佢阿哥2個月之前先至起手賣書㗎咋。 5. 你個仔幾時起手學行路㗎？10個月就我個仔10個月就起手行路㗎啦。 6. 香港幾時起手有中文大學㗎？幾年前先至香港幾年前先至起手有中文大學㗎咋。 18. Expansion drill. Example. Teacher. 我細妹學寫字勤力， Student.
我細妹好勤力學寫字。 1. 我細佬讀書懶。我細佬好懶讀書。 2. 我家姐寫字懶。我家姐好懶寫字。 3. 我個妹學英文勤力。我個妹好勤力學英文。 4. 我爸爸做事勤力。我爸爸好勤力做事。 5. 我阿哥揸車小心。我阿哥好小心揸車。 6. 我細妹游水小心。我細妹好小心游水。Lesson 22. 4. Conversations for listening. 1. Mr. Jeong compliments his foreign friend Mr. Lee on his Cantonese. 李生，你啲廣東話講得唔錯噃，學咗幾耐啦？你過獎啫，我同我太太啱啱學咗3個月，而家講得仲好論盡㗎。哦，你太太都學廣東話啊？係啊，我哋2個一齊學嘅。不過我太太好勤力，所以佢學得好快，而家講得比我流利。你真係太謙啦，你講得都幾好啊。2. Two friends at the swimming pool. 你游得咁叻，係唔係時時都嚟游水㗎？唔係時時都游，我邊度有咁多時間啊？不過我讀小學嗰陣就好中意游水嘅啦。你游得都唔錯啊。我唔得嘅。哇！而家12點啦，我哋上去食晏晝先，好嘛？好啊。3. Mr. Lee is driving his car with Mr. Wang as passenger. 你揸車揸得唔錯噃。你過獎啫，我都好少揸嘅。你阿哥係唔係呢排起手學車啊？係，佢同我家姐一齊學。學得點啊？麻麻地啦。你有冇教下佢哋啊？冇，我淨係識揸，唔識教㗎。4. Miss Chan and Miss Ma talk about their younger sister's progress in school. 你細妹讀書未啊？今年啱啱起手讀，讀得叻唔叻啊？都幾叻，但係好懶。咁佢啲字寫得靚唔靚啊？麻麻地啦，冇你細妹寫得咁好。你過獎啫，佢有時寫得好好，有時寫得好曳㗎。我細妹又係咁嘅。